咁同埋糧嗰方面咧，即係你哋要睇有樣嘢就係話，頭先你講得好啱嘅，大部分嘅糧咧真係咧，淨係咧一個袋裏邊不斷咁寫佢裏邊有啲乜，喂，糙米啊，或者係肉啊，即係牛肉啊，咁啊拜坡特啦 ，cheap 啲嗰啲就拜坡特啦，咁一路數落去，跟住咧有生果啦。嗱講完肉，跟住就通常係講肉先嘅，跟住講肉咩咧？跟住之後就講米，即係穀類嘅嘢，跟住講咩？講生果，係咪啊？跟住之後咧，再好啲嘅糧咧，跟住最底咧就會講咩咧？就會講係有乜嘢嘅礦物質啦，即係礦物質啦，即係好啲嘅糧咧，即係其實咁次序噶嘛，因為點解咧？嗱 AAFCO 啦嚇，即係美國農業部呢一個機構咧，基本上佢哋同埋 FDA 都好咧，佢哋基本上規定咗咧，最主要嘅糧用嘅嗰個製嘅嗰個嘅比例咧係排第一位嘅，咁所以一定係講肉先嘅 ，OK， 跟住之後就講米化，因為佢要講俾能量佢啊嘛，你淨係俾肉佢哇貴得好犀利噶嘛，咁佢就米化啦，所以點解就係呢啲嘢嘅？跟住去到呢啲咧，微量元素呢啲嘢咧就係咁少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哋跟住一紮喺度嘅，個個都講話有鐵有鋅有乜係咪有晒喺度嘅。但係咧，我係見過咧四種有四隻牌子嘅糧咧，佢係夠膽打咧鐵、銅、鋅、鎘啊呢啲咧，佢有講幾多個 mg 嘅，係得幾種我記得係得三，係咪得三四種係嘛？得三四種咧，佢夠膽咁樣寫咧，即係佢嗰個分析嗰個表咧，佢會講明話鐵，即係鐵啦嚇 ，iron 啦，有幾多個即係 Fe 啦，如果你化學式就 Fe 啦 ，OK， 咁佢有幾多個 mg，OK， 咁即係銅啊、copper 啊，即係銅啦嚇，佢有幾多個 mg， 其實真係唔多㗎。但係如果你見到呢啲嘅話咧，其實會好啲嘅。其實呢啲係而家越嚟越多糧咧。佢哋即係主流嗰啲完咗，即係唔理主流嗰啲之外咧，其實多咗嘅，係多咗呢啲嘅。但你揀呢啲嘅時候咧，咁你知道佢個基礎需要嘅時候，咁你咪知道有冇咯。因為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點解佢哋夠膽打呢啲落去咧？有邊嚿肉冇鐵質？你加骨落去有乜嘢係冇鈣咧？但係有幾多咧？啱啊！有幾多喺裏邊？你係一個問號嚟㗎嘛？啱唔啱啊？呢個一個問號啊嘛，但係如果佢寫得出嘅話咧，嗱呢個咧就係咧美國啊、歐洲嗰啲咧就好過中國大陸嘅。中國大陸係講過等於冇講嘅，因為係可以係假嘅。但係如果係美國佬啊或者係歐洲嗰啲人咧，佢寫得出咧就真係會有嘅。呢個就係到今時今日咧係中國大陸呢個係最不知所謂嘅嘢嚟嘅，就係佢寫嘅嘢根本上可能冇嗰樣嘢嘅 ，OK 係老作嘅 OK。咁即係變咗其實咁樣情況下嘅時候，你哋留意啦，你已經揀到呢啲嘅話。哇！咁咪就你係可以去睇佢更加多嘅嘢，同埋就係話咧，去改善得到你哋自己本身嗰個嘅愛犬、愛貓、愛乜都好啦，去改善到佢呢樣嘢存在喺度嘅。因為分分鐘我見過咧，有啲係甲蟲都有講，養殖亦都有嘅，即係佢哋啲糧食嗰啲嘢咧，佢講明有好多尤其是係礦物質呢方面嘅嘢，因為佢哋係需要礦物質多啲嘅。即係其實你要睇得到、你揀得到、揾得到嘅時候，咁你哋就學以致用，就知道究竟你係點樣去抽出嚟，點樣去擺落去你哋自己本身餵緊去食嗰隻嘢啦。